係我係啦，最叻就係講呢句啦，唔好記埋啲唔開心嘅嘢啦，你記得開心，你開心啲咧，人就會開心啲。久而久之，你估呢個媽媽點樣咧？唔講，唔敢講，亦都唔會。但係於是就點咧？等嗰啲女翻晒工咧，自己咧就喺屋企喊。我原本想揾嗰條片俾大家睇咯，揾唔到啊！咁直至咧，佢有機會入翻醫院裏邊一啲嘅小組咧，佢願意講出嚟。喺小組裏邊講，大家有同行者，有人明白佢。於是慢慢咧，佢就釋懷。然之後咧，佢嘅轉化咧，就係去幫翻嗰啲咧，同樣有年青即係兒子過身嘅人。好多時都係咁噶啦。我下次咧，我哋有一條片咧，好好嘅，係不過係日本嘅。咁就係一個細路仔咧，個個人都講爸爸幾咁有成就，但係唯一一個細路仔咧，初初唔敢講。點解咧？因為爸爸過咗身。後尾喺老師嘅幫助底下，同埋同學接觸底下咧，佢夠膽講，但係講得嚟係好慘喎，因為將佢啲傷心事講翻出嚟，喊完之後，佢突然間記起，其實佢爸爸生前係好有成就嘅。咁於是咧，佢就攞佢爸爸啲成就出嚟，再同佢介紹。佢話咧，跟住咧，最嬲尾佢同啲同學分享咧，嗰個小朋友4年班。佢話咧：我依家咧雖然講我爸爸過身，我仍然好傷心，但係我自己都會記得爸爸生前嘅成就。你見唔見到佢嗰個轉化？即係由咧冇咗爸爸，好痛苦，但係依家記得咧，爸爸咧曾經對我一家人好，同埋咧爸爸嘅成就，咁可能咧佢再可以有一啲轉化。咁所以咧嗰啲幾多步驟咧，我覺得咧。係唔及咧，大家放開自己一啲，哪怕10年前仲講出嚟，唔係㗎。如果未處理咧，仍然喺度咧，就要去處理。喂，好小事啫喎，但好小事啫喎，你唔見咗一個朋友或者一嚿擦膠你都咁上心，你就揾啲明白你嘅人去講，因為好重要。你願意去講嘅時候，就係願意去同自己去進行治療。咁嗰個成長咧，我哋先會咧去見到。咁咧呢度以下落嚟，你見到嘅咧就係、其實咧你面對失去咧，無論係小至一啲嘅物件，大至一啲嘅親人咧，其實都一定會出現嘅。你唔見咗嚿擦膠？細個你都會喊，我俾人剪咗啲頭髮我都喊，所以咧喊啦，情緒低落啦。我俾人剪咗頭髮，我覺得我自己好肉酸，我咧唔敢去見我啲同學。可能咧我哋都唔想去見到人哋嚇，興趣減少啦，瞓唔到啦，喺感情上面覺得唔捨得啦。見到過往啲嘢咧，或者同當事人咧有一啲嘅聯繫，可能感情上面有一啲嘅觸動啦嚇，甚至咧更重要咧就係自己突然間好驚死亡。咁事實上係喎，喺我哋咧成長嘅過程裏邊咧，我哋咧其實同死亡嗰個接觸咧唔係咁接近，直至有自己嘅親人過世咧，你就好接近，即係。唔容易喎！我咧最記得喺度岔開少少啦。其實我係唔贊成，大家可以諗諗。係因為我喺中大我都教唔同宗教嘅生與死嘅文化。咁咧喺猶太教啊、伊斯蘭教裏邊咧係唔贊成咧瞻仰遺容嘅。點解咧？佢話嗰一刻咧係嗰個你嘅親人平時最有光彩活力，但係喺嗰一刻咧。冇感情，係最無助、最弱小。咁咧，你咧就將呢一個image就記咗喺呢度。咁我哋咧即係猶太教同埋伊斯蘭教咧係冇，即係如果 once 嗰個人過身咧，就即刻用布咧由頭到尾包實，係唔俾人睇㗎啦。呢個先係對咧，即係離去嘅人嘅一種尊敬。咁我最近同我同事傾開，
佢就話咧，佢話佢都贊成，點解咧？佢妹妹咧好後生嗰陣時過身，因為妹妹咧好靚，好有活力。佢話我永遠依家記住係咩咧？就係瞻仰遺容嗰一刻嗰個樣。佢話咧，我第日啊，佢都好後生。佢話第日咧，我臨失過身嘅時候咧，我一定唔會俾人咧瞻仰遺容。我要人哋記得我好有活力嗰陣時候，識講識笑嗰個樣，唔係喺度咧冷冰冰冇辦法反應，好虛弱、好無助、好瘦弱嗰個人。而真人真事咧，我又即係因為我都要教生與死嘅緣故啦，我有啲朋友有時都會嚟同我分享。我其中一個咧。我一個同工咧，佢就正係咁咯。佢媽媽喺屋企突然之間過身，咁但係佢媽媽咧，因為佢個弟弟喺外國讀書咧，就冇辦法翻嚟香港奔喪。咁咧，我呢個同事咧，就因為瞻仰遺容嘅緣故咧，我成日都記，即係太大差別啦！一日前仲見到媽媽好有活力，但係瞻仰遺容嘅時候，就記得媽媽咧好無助咁樣喺度。但係話佢弟弟咧。就因為冇呢個瞻仰遺容嘅緣故咧，佢話佢嗰個哀傷嗰個過程，雖然突然之間冇咗媽媽，佢話佢嗰個哀傷咧係冇咁大嘅，因為佢覺得咧媽媽咧只不過係即係返咗天堂，佢仍然仲有即係好有活力啊，仍然識講啊識笑啊咁樣嘅。所以咧，因為我受即係自己教完呢個生死文化之後咧，我都決定咧，即係第日咧，如果我係啊或者唔係咧。我覺得我係唔覺得需要屋企人咧瞻仰遺容。咁一陣咧，你會睇到，讓屋企人記住自己最靚嘅一面，然之後呢個就係生活裏邊好大嘅動力咧，去即係活落去啦。咁所以咧，懼怕死亡，你睇見我個婆婆即係化到妝白晒瞓喺度時候，連我仔做過幾次咧9歲咧，去過幾次殯儀館咧，佢都開始問點解婆婆爺爺好似個木頭咁樣瞓喺度咧？佢唔係以前唔係咁㗎。咁所以咧即係我呢個係我嘅提議啦嚇。咁經常出現嘅咧就係覺得自己唔能夠好好對待即係過身嘅人啦，就內疚啦，亦都覺得。我自己都冇辦法咧去安慰人哋㗎啦。我冇辦法去安慰我嘅丈夫或者我嘅兒子嚇。其實佢可能都同自己一樣咧，去面對緊憂傷。但係又覺得我都咁傷心啦嚇。咁所以咧，其實係應該即係整個家庭一齊去即係去面對咁。但係當有以下呢啲情況出現嘅時候咧。嗱，頭先我哋叫正常咧，就係、但係都要去處理啦。但係到呢度以下啲情況出現嘅時候咧，就唔好輕視啦，就要真係急揾人去求助啦。包括過度抑鬱，過度抑鬱咧，其實咧就我自己俾啲指引大家啦。咁當你對乜嘢都冇興趣，而你平時最有興趣嘅嘢都冇興趣嘅時候咧，而持續咧1個星期至1個月咧，自己要多啲留意自己啦。我舉一個例子咧，嗰陣時我好快就 identify 我個同事有抑鬱症，佢係一個男士嚟嘅，發現咗個後腦咧有個瘤啊，咁樣咧，醫生其實 check 咗都係良性嘅，咁但係咧就因為紮住神經線啦，咁佢電到好細個瘤之後咧，都紮住半邊面 keep 住麻痹。即係冇感覺㗎啦，咁呢個都係個 loss 嚟嘅喎。突然之間個半邊面冇感覺，佢咧唔去打波，佢最中意踢足球啦。我哋嬲佢睇最中意嘅戲，唔去睇；嗌佢食最中意嘅嘢食，都唔去食。即係唔係一定要咧大到冇呢個親人，佢淨係自己冇咗半邊面個感覺，麻麻痹痹咧，佢已經咧忍受唔到。咁於是我就同佢講。我話你可能咧有抑鬱嘅傾向喎，我話你去最好即係揾下醫生啊。佢唔信啦咁樣。其實我下一步擔心咩咧？有抑鬱傾向嘅人咧，其實係會有自殺嘅傾向，因為佢覺得做人嚟都冇乜意義啦，即係咁樣。但係佢就諗到，我
我下一世，我下半世就係帶住呢個麻嘅面咁樣，即係生活落去。嗰刻係淨係專，即係你唔會再同佢講到啊，你左手又喐到啊，右手又喐到，左腳喐到，右腳喐到，佢唔會再掛心，佢就係掛心到我呢一個半邊面。就因為呢半邊面，佢覺得佢唔想去見人，唔想去踢波。咁我話你小心喎，我淨係提埋佢，我話如果你有自殺傾向咧，你就要揾醫生啦。咁後尾佢去肯聽啦，因為佢真係有即係佢覺得佢都不如算吧啦咁樣。咁啊瞓唔到啦，好嬲啦，完全孤立自己啦，怪異嘅言行啦。咩叫怪異言行咧？例如做翻離世親人嗰啲嘅行動啦，包括佢食嘅嘢，或者佢着嘅衫，或者佢睇嘅節目等等嚇。我頭先講啦，有明顯嘅自殺意同埋嘅人咧，都下一步嚴重 depression 咧都會有呢個傾向，咁所以 depression 係一個開始嚟嘅。咁我成日都覺得咧，我其實都即係自己都係過來，其實香港人咧唔係淨係親人過世，其實咧咁樣嘅工作環境咧係人都會有 depression 㗎啦嚇。咁所以咧多啲俾自己靜落嚟，了解自己嘅感受，認識自己啦。事實上喺世衛嘅調查裏邊咧，除咗癌症係